今日啦，即係雖然嚴格嚟講就已經過咗12月1號啦，咁但係即係星期六嘅12月1號咧就係呢個世界艾滋病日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嘅專題咧都係同咧就係有關預防艾滋病感染啦，同埋安全性行為咧係有直接關係嘅。我哋請咗位朋友上嚟，佢應該係直噶啦。因為我冇過問過佢啊，咁所以睇下佢今晚會唔會有啲一陣問咧，係啦，特別嘅話俾我哋知道今日吓。咁咧就呢位朋友點解會出現呢？咁事緣呢，我哋香港電台咧其實今年呢都真係身體力行地啦。除咗喺節目方面，除咗即係自己人節目啦，咁我哋揾到一啲即係 NGO 啦，甚至衛生署嘅朋友啦，甚至專業醫生啦，同我哋講下有關即係預防艾滋病同埋性安全性行為之外咧，其實有幾檔嘅節目咧都係做緊類似嘅嘢嘅。係。咁除咗滲透呢個意識之外咧，哇！而家緊要啦，做電台其實唔係做電台嘅。係要做埋幕前噶，唔係淨係幕後啊，唔係得把聲嘅我哋而家。係啊，所以我哋都要化晒妝翻嚟做節目噶吓。咁原來咧，琴日咧就啱啱11月30號咧，咁啊香港電台我哋即係做咗個即係點講咧，叫做以前都好少做過嘅，以前都好似拍過下啲劇集啊，廣播劇我做得多啦。係。咁大家好興咧，就唔係就係拍電影噶嘛，而係拍微電影噶嘛。唔知點解咧？短短地容易睇咯，我諗。咁呢個就喺國內啦，咁就即係吹翻嚟啦，有台灣亦都係啦。咁於是乎最近香港電台咧就做咗一個微電影，就叫做《愛無知》嘅。OK，咁裏面有兩個故事啦，兩組故事啦。咁兩組人呢，有兩個單位咧都係感染到艾滋病嘅。係，又或者係疑似咧驚自己感染到。其實嚴格上係3個添。係啦，轉頭我哋開估啊。好，如果大家未睇嘅話，可以點睇咧？如果可以點睇嘅話咧，除咗可以上我哋嘅 fan page click 條 link 之外咧，就去呢個嘅 Teen Power 裏邊嘅 TVTV， 你撳一撳咧，或者喺我哋港台嘅 podcast 嗰個網站嗰個位置咧，就會見到呢一條微電影啦，即係愛無知嘅微電影啦。係啦，幾長啊成套戲？大概40分鐘左右噶。哇，微電影得嚟原來都有40分鐘嘅。都唔算好長 ，OK 嘅，OK，好快就過咗噶啦。係啦，咁除咗係裏面有好多二台嘅 DJ 即係粉墨登場之外咧，咁我哋有好多我哋好熟面噶啦，即係無啦啦個醫生，我諗係史上面都係最挫嘅一個醫生嚟嘅，因為醫務所裏面咧，佢睇症咧都係摔晒頭嘅。係聯針嘅時候都會係突然間會好型一型，我幫你聯3針咁樣。係啦，咁個護士就係 K 啦。係啦，係啦，都幾開心嘅，突然間去睇病都唔知點解。同埋有個社工姐姐係阿官恩娜啦。係啦，仲有有個媽咪係柳影紅姐姐啦。你啲 friend 啊？你啲 friend 啲嘢你嫌棄人哋啊？唔係我佢都係前輩，係啦，唔係同一個輩份，明唔明？要謙卑。咁而裏面咧，其中就有一對嘅同性即係同性戀，又或者係同志 couple 啦，小戀人啦。咁而其中一個咧就係洪卓立，係 OK， 而另一個咧就係陳柏宇啦。係，Hello，主持人你好 ，Hello，大家好啊！第一次上嚟自己人係嘛？第一次上嚟，係啊，唔使驚啊！我唔驚。我哋驚，我唔驚。OK， 喂，同埋，我係直嘅，因為我公開拍拖噶嘛，而家係嘛？係啊，係啦。咁我女朋友係女仔嚟嘅，即係公開拍拖就直啲嘅，係直過啲匿埋拍拖。我好犀利，因為咧，我喺中學時期嘅時候咧，的而且確有考慮過我自己有冇可能可以做一個同性戀者嘅。吓，係點解嗰陣時會有呢個問號咧？唔知，我好中意即係探索呢一啲問題。但係你點樣去探索咧？就係我幻想我要同一個我覺得幾好嘅男仔去拍拖，係啦。咁因為即係有啲男仔其實喺我嘅朋友當中咧，我覺得其實係好好仔嘅，即係好好仔，又或者我成日會諗下，如果我係女仔嘅話，可能我都會中意佢嘅。咁我即係去幻想啦，究竟我同呢個男仔要錫嘅時候或者拖手嘅時候會點咧？嗱，首先我想問下，即係我諗我哋就算你唔係攣都好啦，我諗可能你喺成長嘅過程裏面咧，正如 Jason 話齋咧，都可能曾經對於同性咧係有啲好感嘅。你唔知嗰個好感係純粹係仰慕佢啊，好朋友啊，定係可以進一步噶嘛？但我想問下你嗰陣時覺得有好感係個同學仔嚟嘅？唔係，其實唔係有好感啊。即係我覺得佢好好啫，OK，佢覺得佢好仔，係啦，我好仔。咁我想知你嗰個心目之中嘅好仔咧係咩 type 嚟嘅？係咩 type 啊？一啲好caring 嘅 type 嚟嘅，即係照顧身邊嘅朋友，照顧得好好嘅，又好 gentleman 嘅，又有啲 humor 嘅，但係又唔會過分去即係誇張自己嘅行為啊，唔會特登好低調搞一啲，係啦，比較低調得嚟咧，佢又好即係好出過成個 character。會唔會好似就係《愛無知》裏邊啊，洪卓立即係你嘅另一半咧？唔知喎。問多少少外形啊？外形都係比較 man 啲嘅。
man 啲嘅，係啦，即係一定可能要係哥哥型嘅，高過你啊，大隻過你啊，係啦，又唔一定要高過我，唔一定要大隻過我，即係 man 係。即係成件事可能 rugged 啲嘅，即係感覺嚟嘅，冇咁小白臉，係啦，粗獷啲，係啦，哦，OK，即係嗰陣時曾經諗過啊，會唔會得？咁但係你係用啲咩？我係啊，如果我要同呢個男仔，即係我有冇可能係同性戀者咧？咁我即係呢個係我發問俾自己嘅一個問題，而我去探索嘅嘅過程就係我幻想點樣去同佢拍拖咯。OK，咁但係唔得，即係結論係，即係你純粹幻想就冇驗證過。我哋試一次拖手仔啊！係咁拖嘅時候，你可能打冷震就覺得啊唔得啊，原來。我就係想知道就係佢嘅幻想個程度入邊，即係你幻想同佢拖手啊，你同佢談情啊，因為你係同佢結婚啦，去拖手談情，即係譬如話要講一啲即係肉麻嘅對白，即係去到個 level 去到講肉麻嘢唔得，要車輪嘅時候就唔得啦。哦，係啦，即係有程度，即係想象唔到。我諗即拖手，男與男之間拖手，我又覺得如果唔係有啲咩特別嘅情況嘅話，又真係冇乜必要嘅。咁但係我又唔會話好抗拒要同一個男仔拖手啊。係咯。咁但係我覺得有時攬頭攬頸喺波場裏面都 OK 啦，好多係咯。咁所以我覺得即係男性嘅身體接觸其實都幾普遍嘅，不過拖手就真係少啲。拖手好少係，即係攬我成日都做噶啦。同男仔拖手係嗰啲小朋友嘅時候一齊排隊入班房啊，或者一齊排隊去洗手間嗰啲。係啊，但係重慶大廈出面成日都見到拖手嘅。哦，係啊，係咩？係，即係可能成年人，唔係因為啲印巴籍咧嘅男士，佢哋好似好 man 咁樣。係，但係其實佢哋間唔中拖手咧，攬頭攬頸咯，我覺得係比中國人咧反而係冇咁保守嘅。係我成日見到一啲印巴籍嘅，即係拖住手啊，冇拖住手行定係企喺度拖住手先？拖住手行咯。OK，即係個親切嘅表現嚟。所以有一樣嘢得意就係咧，即係男性與男性之間咧可以攬頭攬頸，但係咧反而拖手呢個咁微妙嘅動作咧，原來係有問題，即係呢個更緊要嘅嘢，你唔係啊？你諗下攬頭攬頸攬咯噃，係咯攬咯，都冇問題啦。但係一拖少少手咁樣，大家就唔係因為緊張喎。男士就係你幾親昵都咧攬完之後咧，拍膊頭，就好似大家我哋啊，正經到底啫，brother 你嘅啫咁樣咯。唔係喺我角度裏面，我覺得拖手係一個係一種唔同表示嚟㗎，即係同攬，即係攬呢個 gesture 同埋拖手呢個 gesture 咧，我覺得係再。只係話點講咧？我高層次啲嘅係啦，即係比較情侶啲嘅會做。即係如果喺男仔嘅角度裏邊，咁女仔又冇啦，冇呢回事啦。但係攬咧，我覺得又即係你唔會同，即係就算我可能行街，我唔會拖住我阿公。即係如果我公本身行得走得好健碩嗰啲嘅話，但係我會拖住我阿婆。即係呢個唔同啦。但係即係男與男之間嗰個拖手係怪啲嘅。所以我問你係企喺度定係行緊咯？企喺度我 OK 喎。即係有陣時你好耐冇見，你捉住，即係你捉住咗，即係你捉住咗隻手，係嗰個關，即係你嗰個表示一個表示嚟嘅。我啱想就係諗到就係你女朋友唔知會聽到呢段說話就係第時你攬住個女仔咧唔緊要嘅，我拖住佢先至係有事，所以咧冇嘢嘅咁樣。我純粹攬嘅啫，冇錯啦，冇進一步拖㗎。OK，你放心定啦咁樣。OK，我開始驚，我見到幾好啊，唔驚，即刻入嚟自己人嘅時候咧，就用咗10分鐘時間解釋佢係直嘅。你話佢係幾咁緊張咧？滴晒汗啊！OK，咁就當你直啦。係啦，我哋都好歡迎直人嘅，我哋成日強調就係呢啲直人啊嘛。係嗱，今次你主演呢套微電影啦，我哋未講我哋嘅觀後感啦，我哋覺得係幾驚喜嘅其實。係，因為但我想即係問翻劈頭咧，即係最初係邊個接觸你，同埋即係咪公司即係同你講嘅時候，你當其時第一個反應就係做同志啊，仲要做一個愛滋病感染者啊？其實最初我接呢一件事嘅時候係公司公司嘅同事打電話俾我嘅，話俾我聽有呢一個機會去做呢一件事，咁佢問我想唔想做，咁我第一個反應就係想，其實真係好想。好老實講，關唔關佢係咪同志事咧？其實就唔關嘅，即係我覺得姑勿論嗰個係咩角色都好，除咗要我即係赤裸咁樣喺鏡頭面前擾攘嘅話咧，其實我好想去 experience 下唔同類型嘅角色噶，係啦，因為喺電影裏邊或者微電影裏邊，你可以飾演現實生活當中你唔會飾演到嘅角色，
咁先叫演戲嘛。係啦，咁先叫演戲。係啊，同埋就頭先你講啦，你就個底線就係總之唔好除衫就得啦。咁我見到裏面其中一幕咧就泳池嗰一幕嚟，就唔好淨係講你同埋洪卓立，全部二台嗰啲即係有份客串嘅 DJ 咧，錫身度咧冇一個喺泳池旁係着水着㗎。係啊，個個都有上身衫㗎。阿妹啊更加唔可以着水着啦。我哋好講。唔係有嘅，其中一個女仔都着咗類似一個泳衣，但係有嘅裙仔咯。Barbie 係啦，Barbie 咯，唯獨是佢我見到呢個。OK，咁啊你啊許配阿洪卓立啦，你同洪卓立私底下其實熟唔熟㗎？熟啊。雖則我哋唔係話私底下成日會傾電話，成日會出嚟玩嗰啲熟，但係係透過即係大家做嘢嘅時候嘅接觸而去熟咯。OK，咁啊，其實洪卓立都幫過我哋咧做過一個咧，即係我哋5週年嘅廣播劇咧，就係火星人啦。咁雖然喺個廣播劇雖然係同志嘅愛情嘅廣播劇啦，但係唔知點解我哋嗰一次捉住洪卓立嘅時候咧，佢偏偏喺個廣播劇裏面係做直人，係真係嘥咗，真係佢好有 potential 個樣。嗱嗰陣時係因為喺嗰個故仔裏邊有另外一條直嘅一個愛情線去發生嘅，一個女仔同阿洪卓立嗰個即係又識咗好多年，然之後又分開咗，但係又好掛住對方嘅一條愛情線嚟嘅。OK，唔係話佢樣好有 potential，而係話即係洪卓立呢一隻 type 咧，我諗喺本地嘅同志界裏面咧係幾有 market 係嘛？係啊，大家都會覺得呢隻 type 又白白醜醜，又白白淨淨，又高高大大。你以為佢係 lesbian 嚟嘅？即係我哋講到好似 Maggie 咁樣。其實佢唔怕醜啊，佢亦都唔係斯斯文文㗎。啲嘢出嚟陰公。唔怕同埋唔知嘅分別喺邊㗎？人哋要走啲路線嘅，唔好亂講嘅。唔係，但係佢熒幕前面真係好係咪喺熒幕前面係好有人講嘅。OK，但係你哋兩個即係私底下都熟啦，咁然後跟住要接呢個劇本要做小情侶，仲要係同志情侶，咁其實有冇自己私底下即係傾過點樣去揣摩？即係因為我諗嗱，你首先要演一個，因為你演戲經驗唔多啦，咁然後突然間要演一個即係其實都高難度嘅，咁我唔知你對於基人有幾認識啦，咁點樣去做功課揣摩呢個角色咧？又冇喎，其實因為喺有乜扮做咗多功課又冇喎，唔係啊，因為其實我點樣去揣摩呢一個角色咧，就唔係要去演一個同性戀者啊，係演一個同一個男仔拍拖嘅人咋，即係其實我覺得喺我角度裏邊咧，同性戀者拍拖同埋唔非同性戀者拍拖，其實我又覺得好似唔係話有一個特定好大嘅分別，嗰個 affection 依然喺度嘅，我依然係咁樣去愛對方，我依然係咁樣同對方去講嘢，我依然係咁樣去攬住對方，咁樣去錫對方噶嘛。咁所以我只不過要將即係個對象由女性換咗做男性，咁就已經係咁啦，好似。因為我都聽到啲報道咧，就係你呢一啲訪問嚟嘅，你就話當初接到呢個角色嘅時候咧，都有啲緊張同埋唔知點樣去演繹呢個同性戀者，但係一做嘅時候覺得原來好簡單。係啊，好簡單咩？因為原來就係咯，就係演同性戀者，只不過除咗你換咗個對手之外，其他嘢個感覺係一樣嘅。嗱，我睇完之後咧，我觀後感都係咁樣。即係我要讚嘅一樣嘢咧，就係其實你哋幾個演員咧，主要嘅角色咧，冇刻意去演一個你哋覺得係基人嘅特質。因為原來基人其實係乜嘢特質都有。其實你我覺得你哋冇好刻意話，我要擺一個基 man。係啦，即係你知咧，即係坊間啊，同埋嗰啲即係約定俗成對於基 man 嘅睇法就係一定係 cam 啦、蘭花手啦、呢樣嗰樣啦。咁但係即係實際其實係乜嘢類型嘅基 man 都有噶嘛。即係 cam 嘅大有人在 ，man 嘅大把。係咯，係嘛？咁所以咩人都有。咁我就見到即係你同阿洪卓立咧，其實係冇刻意要扮一個大家心目之中嘅所謂基人咯。即係我相信洪卓立，就算佢要演一個即係嗰啲情竇初開嘅愛情片咧，係嗰個唔係你，係一個少女咧。我諗佢啲表情都係咁。係啊，其實我都覺得係啊。咁我想問啦，咁究竟同性戀者拍拖嘅時候，佢哋同普通即係男女之間拍拖有冇分別嘅咧？又真係你私底下咧，我唔知啊，即係感覺係點樣？有㗎，有苦惱講唔知嘅時候。公開啦，公開就唔可以拖手咯。OK，少好多咯。係啦，即係減好多咯。除外咧，即係喺屋企發生嘅事咧。咁你一定會有嗰啲即係小情侶嗰啲咧，即係喺我哋眼中好肉麻嗰啲嘢，係喺佢哋眼中就係好甜蜜嘅。仲有大把㗎啦呢啲。咁係咪一定要分男同女㗎？唔係，
唔係嘅，幾快答咗你呢個，真係唔係啊嘛，即係好咁我冇錯啦。即係女同女都唔使分紅黐嘅，男同男都唔使分紅黐嘅，OK？係啦，因為同性戀就係同性。冇錯啦，如果 OK，要分咧，就應該唔係係啦同性戀。我覺得嗰樣嘢係同性別冇關嘅，同你嘅性格有關。係啦就算譬如話異性戀者咁先算啦。係，即係其實即係女仔都可以好 man 㗎。反而最 man 嗰係通常係個老婆啊，同埋個惡女友咯。係，反而最啱最主春啊動、最最優柔寡斷嘅可能係個男朋友㗎嘛。同埋可能私底下嘅時候，可能即係大家喺屋企煮下飯仔啊，或者去玩嘅時候，有時個男仔都會同隔離嗰個詐下嬌啊，即係要嗲下，其實都有。我係會㗎。只不過我哋係平時喺成班朋友嘅當中係見唔到啫嘛，呢啲。係啦，即係嗰個所謂係咪真係有男同埋女嘅分別咧？其實係講即係性格邊個剛啲，邊個柔啲咁解啫嘛。即係嗰樣嘢係同性向冇關，亦都同性別其實係冇關，要視乎你自己嘅個人嘅個性咯。OK，又明咗啲啦，係嘛？又明咗啲啦。咁好彩，我即係最初選擇去演呢個角色嘅時候，個方向其實我自己真係又唔係估嘅 educated guess 啦。咁計去諗嘅時候，我真係向住呢個方向諗。嗱，但係我哋喺 Facebook 咧就有個聽眾咧就睇完之後咧，佢話其實幾好睇嘅，但係就覺得阿洪卓立做得幾好喎，即係都好似自己人喎。佢哋咧其中一個嘅意見啊，就覺得你咧佢太直啦，Jason 好似都係啊。但係正咁都係因為咁，我咪啱咯。因為其實原來基人裏面亦都有啲可以係好直噶嘛。OK，係嘛？咁所以我覺得其實 OK 喎。即係其實唔係錯嘅，唔係錯，即係選擇嚟嘅啫。點樣去？唔係因為可能好多觀眾啊慣性咗咧，喺電視機吸收嗰個攣人角色咧，一定要有攣人嘅元素喎。即係可能，即係佢哋以為戀人嘅元素，淨係即係獨沽一味，即係好唔習慣一個人演戀人嘅時候咧，我喺佢身上揾唔到戀人嗰個感覺。又或者咁樣，之前咧，即係喺電視好多唔同，即係可能出咗好多唔同一啲基同好似基有關嘅 character 嘅啲角色咧，都係啦，都係啲cam cam 地啊，甚至乎係第一係好女仔先嘅，咁然之後先至話俾人聽唔係基㗎，咁但係其實好女仔嘅咁嗰啲咯。你嗰隻無啦啦做咩扮嘅咧？做咩突然間打咗個冷震啊？咁我開創咗一個新嘅，即係喺香港嘅演同性戀嘅方法。可能你有大把呢啲攣角色揾你遲啲。唔係，我覺得你嗰個角色其實都幾似《春光乍泄》裏面啊梁朝偉咧嗰種咧。梁朝偉似一個即係好關心啊張國榮嘅哥哥型。其實你話佢係咪好攣咧？又唔係好 typical 好攣嗰隻嘅喎。啊張國榮喺《春光乍泄》裏面就好 typical 嘅攣啊，係嘛？即係嗰隻風流倜儻之餘，又其實有少少 cam 啊，又中意人錫啊嗲人啊，係有少少港女嗰啲，係啊港女 feel 㗎，嗰時未興港女啦，冇呢個詞彙啦咁樣，所以其實咩人都有咯。OK，咁但係我就覺得都其實好好嘅，咁啊不如咁啦，我哋因為好多朋友都未睇過啦，不如可唔可以講少少嗰個故事大綱啊？好啊。咁啊其中一 part 就係一個援交嘅少女啦，嗰 part 我哋唔講啦，因為我哋講自己飾演嘅自己睇啦嗰度。咁到底其實佢哋係一對咩 couple？到底發生咗啲咩事咧？咁啊其實講緊嘅咧就應該係拍咗拖半年嘅一個 couple 嚟嘅，咁啊然之後喺阿洪卓立飾演嗰個角色咧，去公幹翻嚟之後就發現咗佢嘅男朋友咧，即係阿 Jason 飾演個角色有少少異樣。原來喺呢個過程當中，喺阿洪卓立唔喺香港嘅時候咧，咁阿 Jason 飾演個角色咧叫 Frank 咧就去咗驗呢個嘅測試，就證實自己係一個 HIV 嘅 positive。咁然之後翻嚟嘅時候，佢已經唔開心啦，又要處理好多事啦。咁然之後喺誤打誤撞嘅群眾嘅少少事件上面咧，就公開咗原來佢係一個 HIV 嘅 positive， 咁然之後佢哋點樣處理佢哋段關係咧？咁樣嗱，我雖然我都係屬於香港電台啦，但係我都係一個觀眾啦。我睇嘅時候咧，如果你夾硬要我雞蛋裏面挑骨頭咧，我就覺得若果喺呢個故事裏面，如果篇幅可以長啲嘅話咧，加多個個案會好啲。OK，因為而家有少就覺得係啦，講愛滋病就係援交少女咯，性工作者啦，同埋一對同志 couple 其中一個咯。咁但係我覺得係咪應該如果有篇幅嘅話，多一個可能就係可能一般嘅朋友係。可能係好似真係現實好多人嘅就係可能以前科技冇咁好嘅時候，因為醫療嘅失誤而傳染啦，或者係一啲可能一啲小朋友俾媽媽傳染到嘅一啲個案。係啦，咁我諗嗰個意識會更加強烈，就係原來愛滋病係可以感染任何人嘅，而唔係即係某部分人嘅啫咁樣。咁但係我亦都要讚呢，裏面其實有啲好細微嘅嘢咧，我覺得即係覺得做得幾好，唔知阿 Jason 覺唔覺啦？即係譬如話好似你突然間好似跌穿咗個頭，咁然後入到醫院即係見好錯嘅醫生啦。
阿林峰啦，林峰醫生。咁但係林峰咧，即係知道你同佢講咗話有愛滋病嘅時候咧，其實佢反應唔係好大。係。同埋咧，其實佢係幫你連針之前，你未同佢講你係 HIV positive 咧，其實佢已經戴晒口罩啊、手套噶啦。係。而唔係話因為你講咗自己 positive 咧，佢先至突然間哇好驚，然後即刻要即係盛裝赴會咁樣咧，戴手套同埋即係面罩啊咁樣。咁所以你見到原來真係專業界醫療方面咧係有一個好專業嘅態度睇呢件事嘅。係。都係以一般嘅病嚟去睇嘅啫。係啊。咁我覺得呢細微嘅嘢其實係捕捉得幾好。OK， 即係同演戲嘅演員，我覺得有好大嘅關係啊！即係因為真係我諗佢哋自己去選擇去做呢一件事，即係去帶出嗰個 calmness，冇俾人嘅感覺就係好 outstanding。哇！呢個愛滋病，哇咁嗰個感覺，其實我都覺得好好，真係好。轉頭我哋再慢慢講下裏面咧，即係我哋一啲嘅睇法咁樣啦。好，咁今日咧就係因為呢一個世界愛滋病日啦，於是乎都係以愛滋病。你信又好，唔信又好。我同咗你一齊之後，我冇同過第二個。唔該你啊，你唔好再呃我啦！我冇呃你啊，冇呃我。咁點走入去噶？佢自己走入去噶，冇。我 X 啊，我未同你一齊之前嗰個 X 啊。我同你喺埋一齊半年啦。如果唔係我堅持次次都戴套，我都中招啊！你唔好淨係識得諗你自己得唔得啊？而家我有事啊！你唔好似審犯咁審得唔得啊？由診所翻嚟，你一句問候我嘅笑話都冇講過。唔係審就鬧，我真係冇對你唔住咧。換轉係你啊，你會唔會問我啊？換住嗰個係我一定會問，但我唔係用咁嘅態度去問啊嘛。呢句答得好，換住我都會問，但我唔會用咁嘅態度去問咯。嗱，頭先咧呢一節咧就係啱啱咧，琴日咧就係香港電台咧首播啦，我哋呢個微電影咧就係《愛無知》裏面咧其中嘅一場戲啦，咁就係飾演呢一個咧就係男朋友，咁就係洪卓立同埋而家喺我哋面前嘅 Jason 啦，就係陳柏宇啦。OK，哇，都幾似真係 keep 咗好耐嘅情侶拍拖嗰隻鬧交係嘛？係啊，嗰隻肉緊啊！同埋因為即係我覺得其實你演得幾好嘅，因為你又即係好有衝突啦，即係你又突然間都仲未接受到自己係 HIV positive 嗰個事實，咁然後跟住自己嘅 lover 仲要懷疑你可能對佢不忠，而染到呢個病，即係未來得及男朋友對於你有關心咧，你仲要同佢解釋。哇！即係其實嗰種係好複雜嘅，其實連我演嘅時候我都冇咁樣考慮過呢個因素添。咁樣同埋因為睇嘅時候咧，即係嗰個感覺咧，就係你會睇得到我點樣去。首先我自己都未接受得到自己有一個HIV positive，然之後中間嗰種，因為點解你會有病係因為可能有機會你係出去有呢個越軌嘅行為。咁然之後感染咗，即係中間其實有好多嘢要解決，但係中間有啲愛又希望大家可以明白嗰樣嘢，其實我覺得好好睇咯呢啲。係啦，同埋我覺得個故事今次都處理得其實幾平衡嘅，有啲嘢都幾克制嘅。克制嘅地方就係其實雖然都係講一對男同志啦，其中有一個就係感染到愛滋病啦，咁但係佢感染到嘅原因，我聽到你嘅對白嘅安排咧，就唔係話因為你不忠，而係可能因為你同前度可能即係雖然個故事因為篇幅關係冇交代得好清楚啦，咁但係有可能係因為係受到前度嘅感染，咁所以亦就冇強化到就係男同志梗係濫交啦，所以濫交於是乎咧就會感染到愛滋病啦。愛滋病嘅感染其實即係得一個原因嘅啫，就係不安全嘅性行為。你濫交有機會感染，但係其實就算你得一個性伴侶同埋性對象，但係只要你係唔安全嘅性行為咧，你都會有機會感染。咁我覺得呢個 message 係好緊要咯。做得好喎，你哋。同埋我覺得即係成個故事好嘅地方就係，雖然其實真係即係得40分鐘，其實所以故事嗰個情節咧唔係話真係有好多啲鋪排嘅。但我覺得你哋呢一對小情侶之間咧，嗰個關係拍得你哋好 sweet 嘅喎。因為其實真係同洪卓立拍，因為可能熟嘅關係咧，係你哋拍過啦以前。係真係拍過戲嘅，就係即係因為熟嘅關係，我發覺咧係冇咁尷尬嘅喎。即係反而你叫我同一個我唔識嘅女仔去演一對情侶，我反而會覺得尷尬啲喎。OK。當然啦，我哋即係自己人睇嘅時候咧，我哋有略嫌有少少就係，有啲嘢好似未到喉唔到肺啊，即係見到你兩個好溫馨，拍得好 sweet 啦。咁但係就即係嗰隻身體接觸就比較少嘅，即係除咗攬下之外咧，嘴都冇嘴過喎。係啊，其實有冇嘅啫，係咪剪到啊？唔係冇剪到，因為係冇嘴嘅。
但係唔係我好唔介意嘴㗎。係。即係如果係真係要用到去嘴去交代，即係某程度上我係覺得係真係純粹睇下個劇情需唔需要呢一樣嘢嘅。咁我覺得喺因為對白上面咧，我覺得佢好多嘢都寫得幾好嘅。即係譬如話我對洪卓立嘅嗰份關心，同埋我對佢嘅嗰份 respect， 同埋我對佢嗰份愛係有交代到嘅。咁我覺得真係嗰個重點可能會蓋過即係你喺個電影度錫咯，錫就變咗一個錫。咁我又覺得真係值得原諒，因為啲開頭已經講到可能佢有病，同埋大家心情唔好啦，就好難安排到佢可能無啦啦突然間情深一吻咁樣嘅情況出現。咁但係即係純粹以自己人嘅立場去睇咧，即係我覺得多一套微電影，雖然而家暫時唔喺電視可以見到啦，咁但係若果有兩個大家都好熟悉嘅，即係年青偶像嚇，然後跟住佢哋可以演同志戲之餘，亦都可以親嘴唔介意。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statement 嚟嘅，其實都係為咗即係本地嘅，我覺得係可能係微電影嘅，即係電視上面嘅一個先河咧。你有幾可喺即係本地嘅電視劇集裏面見到真係一對同志可以咁溫馨啊？係嘛？同埋好似諗下早可能幾年前嘅電視劇都冇乜啲特別親熱嘅情況，係呢排先至多翻嘅啫嘛，係嘛？係。不過其實喺個微電影裏邊，我覺得有一個鏡頭都好 sweet，我特登 cap 咗嗰張相落嚟咧，就係你哋兩個相擁嗰個感覺咧。因為係講緊咧係阿洪卓立話你唔敢喺大庭廣眾度攬我，咁不如我攬你啦咁樣樣。即係嗰種嘅 sweet 咧，大家互相個嘴角微微向上翹咧，我又覺得好好睇喎呢個。不過呢場面咧就唔知點解喺啲電影裏面咧，即係硬係啲情侶拍拖咧，定喺天台嗰度咧就係最浪漫嘅。其實喺天台拍拖先至最危險。我哋仲坐得好危險，有同事無啦啦叉左腳咁樣咧，又凍喎跟住。OK， 咁啊，除咗阿 Jason 同埋阿洪卓立，我真係覺得真係做得好嘅，即係做得真係唔好嘅時候，我哋真係會出聲，因為關我哋事啊嘛，大佬啊，係咪先？但係我覺得真係好，同埋即係無論呢套戲有冇改變大家對於愛滋病感染者嘅睇法都好啦嚇，希望有啦，但係需要時間嘅。但係我至少覺得呢套戲睇完之後咧，就算對於同志唔係好認識嘅朋友都會覺得洪卓立同埋 Jason 佢哋真係好似相愛嘅喎，佢哋兩個走埋一齊，一啲都唔核突啊！嗰件事好正面，同埋覺得你真係心心相愛咯。同埋我覺得呢個微電影另外一個最大嘅意義唔係去教育究竟愛滋病患者要點樣去即係處理佢哋自己嘅事，反而係有另外一個教育，就係教育接觸愛滋病患者嘅朋友點樣可以去關懷呢啲染病嘅人，因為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啊！好多時候我哋其實聽到愛滋病呢3個字，第一個反應都一定係去迴避嘅。咁但係其實就算我哋知道原來一般嘅社交接觸係唔會感染到愛滋病都好啦，你第一個反應都係迴避嘅時候，其實對於病患者係一個好，我覺得係一個打擊嚟嘅會，因為佢哋最需要人哋去關心，最需要人哋去覺得佢係正常嘅時候，我哋去即係反而我哋去做一啲咁樣嘅 gesture， 好唔要得，我好想改變大家對呢一樣嘢嘅睇法咯。病就係病咯，即係病就係病。你頭暈身慶都有人關心你，但唔知點解你患咗愛滋病咧，就啲人避你，甚至秒你，同埋覺得你抵死。即係以往係有啲咁嘅睇法㗎，我就覺得哇呢啲咁過時，同埋其實咁 hurtful 嘅睇法，真係要改咯。同埋染上愛滋病唔一定等於一個人係濫交，唔一定等於一個人係即係唔乖唔即係咧，即係總之好咩啦。即係做錯事俾天罰咁樣啦。係啦，即係唔一定關事嘅。不過講起套戲裏邊咧，即係除咗有吳若希啦，有阿 Jason 啦，即係兩個都係 HIV positive 之外，另外仲有一個嘅，就喺電話裏邊嗰個啦，開估啦可以。咁啊，除咗係即係有啲歌手們啦，咁啊今次粉墨登場之外啦，我哋2台嘅同事就傾巢而出啦，其中包括有鐘仔啦，梁永忠而家喺電話度啦。係啊，喂，鐘仔。嗱，喂，我好想即係劈頭問你呢條問題，就係你從影以嚟啊你做過咁多舞台劇啊，有電視有電影啦，係咪第一次做同志咧？唔係，我真係唔記得喎。因為我睇過，咦唔係嗰陣時係咪咧？我睇過，好似睇過。乜嘢？咁口響啊！嗰陣時扮影迷嚟㗎，嗰陣時。我相信咧，即係如果我第一次做關於係同志嘅舞台劇咧，我相信你哋冇人睇過。舞台劇因為係20幾年前啦。哇，咁好犀利喎，好前進喎！20幾年前做同志戲喎，你做咩先？我當時仲喺演藝學院讀緊書，咁就喺演藝學院，我哋有一個嘅習作，咁嗰個舞台劇咧就叫做 Normal Heart。
OK，就係講一班男同性戀者嘅，咁我就係飾演其中一個角色嘅。哦，咁都成23定24年前啦，已經有。哇 OK， 嗱，首先我哋睇完之後咧，我真係要講啲坦白嘅觀後感啊！我覺得梁榮忠咧，我覺得我真係要讚嘅，因為我覺得咧你好克制啊做得。嗱，你其實喺裏面係做其實係 Jason 嘅好朋友啦，係又啱同你嘅 partner 即係阿超 B 啦，就結婚咁樣啦。咁你係比較成熟嘅哥哥型啦，即係 uncle 型咁樣啦，哥哥啦，大哥哥啦。咁啊，你其實有少少似同事界咧某一種 type 嘅人啊，就係嗰啲大 master 好有經驗嗰啲咧，有嘢揾我出頭，係嘛？OK， 我食鹽多過你食米嚇，我去基巴多過你去唔知邊度啦。咁但係咧，我覺得你係好克制地，你有少少微 cam， 可能係微電影咧就微 cam 啦。但係你冇係即係將嗰樣嘢放到好大，變到好即係誇張啊。咁我覺得幾好啊，其實。因為始終唔係話要去專登要刻意做呢一樣嘢俾人睇而博嗰個焦點咯。係。因為而家成個電影，相信即係好多人都睇咗。咁其實我哋希望表達嗰個信息就係唔好有戴住有色眼鏡去望佢哋啊嘛。OK， 即係染咗病嘅人。咁我哋希望係一個寫實啲嘅方法去拍呢一個戲，亦都用一個希望大家實實在在見到呢啲係真係喺個世界上邊活生生嘅人。我哋應該係用一個好正面嘅態度去對待呢一件事。咁所以當我哋演繹上面都唔可以用一個太過浮誇嘅方法去做啦。咁所以就好平實啦。我見你有幾個鏡頭係 show 都冇睇啦。專登呢啲微笑㗎。喂，但係嗱，頭先阿 Jason 就話我做翻自己咯，因為我覺得都唔係一定要演一個即係所謂大家心目之中嘅基人。即係做翻嗰個角色咁樣。咁但係你有冇揣摩下呢？有冇做下功課咧？咁呢啲即係一定要做噶啦！你開工之前一定要做嘅功課。你啲功課係咩咧？功課嗱，咁你當然啦，你每日做嘅時候，我唔係話我要做呢個角色，即係就係好似一啲演戲上嘅課堂咁樣啊。嗱，首先你唔係話我做嗰個角色，我先至做嗰個角色嘅一啲功課。咁譬如話，我哋每一日其實有擘大眼，你作為一個專業演員，我每日擘大眼就要睇成個世界發生緊啲咩事。身邊有啲咩人出現，你每日就喺度不斷收集緊唔同嘅人嘅素材。咁如果唔係你等突然之間，你今日要做一個A 角色，你先至做 A 角色嘅功課咧，咁就已經太遲。咁我又做功課。你有落機啦？唔係，我不嬲都有搜集我見到嘅嘢嘅。你好擔心我哋話冇做。但係反而我就有啲意見啊，就係一路因為佢同超 B 宣布結婚嘅時候咧，大家都話嘴佢，係啊，嘴啊，冇嘴到令到我好失望個鏡頭。係咯，即係呢個簡直係對於兒童嚟講係世紀之吻咧，若果你嘴啊超 B。呢一個咧，其實劇本寫咗係有嘅。係。咁但係如果我去錫咗嘅話，我恐防會，因為你知啊，即係好多觀眾咧會令到佢哋覺得呢一個變咗一個 gimmick啊，係想有呢一樣嘢出現，因為我正話都講咗，其實成個戲或者成件事，希望係大家係集中焦點喺放低有色眼鏡呢一度啊嘛。咁總之我哋嗌攬佢啦。係啊。咁呢個睇導演啦。咁但係如果錫咗嘅話，咁我恐怕你知啦，香港娛樂圈嘅生態呢一樣就會變咗個焦點。你就變主角啦，想大家轉嗰個 focus 啊嘛。係啊，變咗真係去關懷愛滋病人嗰個 message 咧就會淡化咗。咁啱嘅。同埋我都覺得係香港電台叫做首次啦，其實已經係即係非常之大嘅進步嚟嘅。留下集序啊，好冇？做得再光明正大啲啊！誤咗你啊！喂，鐘仔啊，嗱，你就即係出身自演藝學院啦，咁啊，即係大家都知道，其實呢個都已經係不爭嘅事實吓嘅，即係行內嘅即係公開秘密嚟噶啦。其實都即係呢個演藝圈有好多嘅，其實好多自己人嘅，即係會唔會其實你都喺你嘅同僚啊，以往合作開啊，喺舞台上、舞台後啊，其實都見好多自己人嘅咧。呢個你正話都講咗啦，呢個係一個不爭嘅事實，的而且確係好多。咁我自己都會識到啦。咁呢個唔需要去話冇嘅，絕對唔係。因為即係男嘅同埋女嘅都會有喺你身邊出現，一定會有。係。OK， 咁所以就變咗即係可以從佢哋身上面即係已經可以借一借鏡即係了解下佢點樣演出呢一套戲啦，個角色啦，咁樣點樣可以恰如其分啦咁樣。所以你仲話講話，譬如話我做一個即係佢已經經歷咗好多嘢，或者睇過好多嘢嘅一個男同志，其實我身邊真係有呢啲人出現啊嘛。咁所以其實只要喺你平時留意每一個人嘅言談舉止啊，或者佢哋點樣去喺個即係喺佢哋人生裏邊行。
你就知道哦。你將要演呢啲角色嘅時候，你就咁樣做咯。呢啲就係我哋嘅素材嚟嘅。係咯，我見到二台有其他同事咧，都可以即係俾啲評論啦。咁我覺得超 B 繼續做翻超 B 啦，其實。錯㗎啦，即係無論佢演咩都係演超 B 嘅。好搞笑，佢跳落泳池嗰個樣。係啊，佢肯咁樣犧牲好難，佢可以整亂自己個頭跳落個泳池度濕晒，好難。但係我頭先咪同阿 Jason 講，你個都咁錫身嘅，喺泳池嗰度冇一個啊係着水着嘅，你哋冇搞錯。唔係，其實嗰條係泳褲嚟㗎。咁啊係都幾緊嘅，都幾睇下嘅。咁啊，另外已經見到即係前半部分就係李志剛啦，做個援交少女嘅老細啦。咁啊拎扎 iPhone 出嚟嚇，即係想贈呢個援交少女咁樣啦。我諗下，哇都幾高演技喎！你要做呢個老細，我睇完之後，可能佢有好多啦，可能佢好多經驗。唔係，但我睇完之後，佢似咧喺上水嗰啲散貨啲水客啊。好 iPhone 嚟嘅，拎咗過嚟俾你啦。知唔知啊？即係我覺得演術即係嗰啲散貨水客仲為之為妙。係嘛？我覺得應該係會有下集嘅有機會，因為見到咧中間咧，即係除咗阿陳安琪飾演呢個姑娘之外咧，其實仲有 Angela 咧都係飾演姑娘一個大肚，但係大肚係啦，我覺得好 Q 係啦，有伏線嘅應該，應該之後仲有下集嘅。係啦，長有長做啦。OK， 喂，多謝鐘仔話。唔好咁講。OK，咁啊，即係希望日後我哋都會即係有多一啲類似嘅演出啦，帶出一啲正面嘅即係信息出去啦，亦都對於二台嘅同事，即係上下兄弟可以有多啲挑戰。好，冇問題。OK，thank you，鐘仔，拜拜。OK，拜拜。喂，問翻阿 Jason 啊，Jason，其實你第一個你記唔記得你認識嘅即係所謂自己人咧嘅朋友咧係邊個？有冇印象？其實就冇乜印象啊，真係。但係我覺得我第一個認識嘅同事應該就係喺學校裏面嘅嚇，因為當其時咧，其實好多女嘅同性戀者咧係好公開地即係真係同大家拍拖咁樣噶。點樣咧？佢哋你即係好覺得佢哋好親昵啊，拖晒又好拖又好，即係同埋咧細個嘅時候，佢哋係好明顯一邊係 TVG 一邊係 TV 咁樣噶嘛。喺加拿大都係咁啊。係啊 ，OK，但係男仔就冇嘅，即係男仔我就唔記得我係認識嘅，但係女仔就好多，真係好多。喺即係我認為係好多都係因為俾男仔嗰個階段啊，嗰個返學時期嘅階段，你知你啲初戀係好刻骨銘心噶嘛，係咪先？咁你俾個男同學香完之後，咁跟住有個女同學，佢本身係中意女仔嘅時候，咁啊好安慰你咁樣咧，咁啊好容易。係會變咗做即係 TVG 咯。佢呢段說話咧，帶出咗兩件事。係第一件事咧就係好直男嘅想法，係呢個好 typical。係啦，但係咪一個因由嚟噶？一個因由。呢個係咪一個美麗嘅方案嚟噶？呢個美麗嘅誤會。即係本身冇嘅，其實冇呢回事嘅，從來都冇女仔。係啦，因為我會覺得嗰樣嘢咧，未必係俾男仔 hurt 呢三個字，而係根本佢失戀啊。明明係失戀個問題，而唔係 hurt， 即係唔係俾男性去 hurt。無論佢同女仔拍拖、男仔拍拖，佢失戀嗰刻佢就希望有人關心自己㗎啦。明白。即係之所以佢同咩人拍拖，佢失戀佢就會好容易俾人乘虛而入啦。係啦，咁啊第二個 point 咧，我想話佢帶出嘅就係啦，其實好多 TV 咧都好中意乘虛而入㗎。點解咧？你失戀啊，即係唔好講男女啊，你失戀啊，都會易啲俾人去投入你人生啦，係啱唔啱啊？所以其實啲 TV 係好歡迎呢個世間咧，好多啲壞男人，係咯，即係係嘛？光明正大乘虛而入，多咗。係啊，真係咁同埋嗰啲如果真係咧，即係同啲 TV 拍拖攞嚟攝時間嘅嗰啲，其實就唔係真戀啦，係即係個 face 嚟嘅嚇，嗰啲唔係嗰啲騎牛揾馬啫，騎牛揾馬，即係有個人關心下自己，攝時間。男仔係咪咁嘅咧？男仔就真係比較少啦，男仔好難。唔係我哋都研究過，即係男仔其實嗰個性向咧，即係咁就係咁嘅。咁但係女性咧，其實嗰個sexuality同男性咧係有啲分別，佢哋係比較彈性大啲嘅。OK，即係天生嘅。彈弓床嘅彈性大啲。男仔嗰個即係係。咪如果真戀咧，就係我覺得嚇，真戀就係咪都天生噶啦。OK。不過問題就係女性咧，基本上即係如果當佢包容，你驚我講錯嘢，突然間彈個字俾我用嘅你，即係當佢即係想有人照顧嘅時候咧，可能佢冇分男性或者女性，只要佢覺得嗰個人照顧佢，令到佢安全或者安心有愛嘅咧，佢就可以接納啦。同埋有句説話咧，我成日覺得喺 lesbian 當中咧會成日講嘅，就係我係中意嗰個人。而唔係因為佢嘅性別而行先咯，因為我係對嗰個人有感覺，或者我中意嗰個人係
唔可能已經係唔會分佢係男仔定女仔咯。OK，都係幾好啊！我哋捉住個直男上嚟咧，就係幫佢上咧什麼是同性戀嘅第一課。多謝大家，多謝大家。但係時間關係，我哋都即係其實想即係捉多啲直人上嚟啦，同你可以即係分享一下咧。因為有陣時你唔係攣就真係唔明就係唔明噶啦嘛。同埋我唔識睇㗎。我自己教你。我哋好神通嘅。佢好似想用啲偏方嚟教你咁樣，小心啊！唔係好似通靈咁樣。係啊，遲啲教你啊。好，有個階段我都錯過嘅，因為我都好易懷疑，咦呢個 Jason 都有啲潛質啦咁樣。係咯，點睇？所以其實真係冇樣睇。好多人都想去係㗎，都係。係啊。我今晚同一啲朋友食飯，有攣有直啦，有一啲攣嘅朋友都話啊，佢好靚仔嘅喎。我話你 OK，我覺得佢攣㗎啦咁樣。好想靚攣啊！多數啲人都係咁嘅。係啊，而家攣突然間已經改變咗啦，可能係一個讚美嚟。係啊，多謝，只要諗深一層咁樣。多謝。咁但係講起讚美咧，除咗讚你同阿洪卓立嘅即係破天荒嘅演出之外啦，即係好有誠意啊！我覺得，因為其實我哋要咁樣計嘅，即係因為你哋演出經驗其實唔多，咁而其實呢個角色咧，同埋呢一對同志角色，仲要係你要係感染愛滋病，其實我覺得難度係高嘅。咁所以用咁樣嘅情景底下咧，我覺得你哋。即係超高分啊！真係係啊，好好啊，真係好好。我睇到喊咗，同埋首主題都有啲位啊，又係阿 Jason 寫嘅咧，大家都覺得好好聽，係啊，好犀利啊！同埋隻歌真係好聽。呢首係我第一首自己寫又有 plug 嘅歌，又攞到冠軍嘅歌嚟。OK，不過再次多謝 Jason 啊，因為時間有限，因為轉頭我哋有一個關於係預防愛滋病嘅特輯嘅，下次捉你上嚟，我哋上第二個。傾過，好啊。OK，介紹下就係《愛無知》呢套微電影，由陳柏宇作曲，負責填詞嘅就係黃海琪。歌名係支柱。攀山者接受幾多引誘，太多風景想望透，跌下了的人各自各漂流，給世界丟棄在下游，失足者寄望身邊流露，留下見諒已經足夠，誰願這一秒逗留，修補這缺漏，畢竟已是成全着愛，令心中富有。誰在失足跌下時，此刻有着靠倚，輕輕擁抱就是鑰匙，來用愛建造每公分的支柱，不需說話已覺寬恕，期望差點破滅時，此刻扣着未知，能遺忘恩怨，愛令創傷復原，倍覺熱戀。失足者跌下只因放縱，誰願理會錯的一眾？誰願安撫這倦容？投入的顫動，傷口會被愛縫合上，再不敢刺痛。誰在失足跌下時，此刻有着靠倚，輕輕擁抱就是鑰匙，來用愛建造每公分的支柱，不需說話已覺